服，所以唔係扮有型啊，好有型啊，真係好有型啊！咁跟住顏色手勢，OK，大家不如熄咗個閃光燈好唔好？對於我哋演員同埋我哋嘅主創團隊顏色都會好啲。OK，請觀眾熄咗個閃光燈先好唔好啊？好。唔該曬。因為佢啱啱做完手術啊，所以係啊，唔好意思啊。咁就其實我今日即係喺度做啲謝票咁樣，聽到出邊，我覺得大家睇呢部戲都有個享受，就係最後可以喺戲院聽到萬幸即係呂爵安呢首歌，我覺得都係好正，因為嗰個5.1有啲7.1嗰啲音效咧出到嚟係好好聽嘅。我頭先喺出邊偷聽係。多謝大家，新年快樂，多謝。我哋呢套戲有萬幸呢隻歌都係我哋嘅幸運啊，係咪啊？典美嗰首歌。來年嘅提名有機會咯。嫲嫲都有機會啊！有機會啊！嫲嫲絕對好有機會啊！係啊，一定。我有信心。多謝大家，新年期間真係呢世人第一次喺戲院用謝票嚟過年㗎，過到一個非常之溫馨嘅年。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嘅支持，多謝你哋。Hello，大家好，我係 Edan，多謝大家入場支持，同埋覺得今次謝票好唔同，真係見到好多一家人嘅一齊出現啊！以往嘅電影比較少，即係見到全家人，咁所以都好感到好高興啦。因為其中一樣嘢，呢套電影想表達、想做到嘅就係希望大家珍惜屋企人同埋多啲同屋企人相處嘅時光。咁我相信絕對有做到呢樣嘢，咁所以多謝大家支持。我哋真係好啱一家人一齊咁樣咁樣一齊。咁最後我哋交俾書記。多謝大家今日入場嚟支持金多寶同埋各位冇得喊啊，我哋好傷心啊！希望我哋大家可以帶嚟一啲溫暖俾大家啦，同埋咧希望大家睇完金多寶之後就非常之好運，今晚都有可能有機會中到呢個金多寶。多謝。大家都知網上話睇完我哋金多寶就中6合彩嘅機會會大增啦。咁我哋都帶咗2封6合彩嘅利是嚟送俾大家嘅。咁大家如果睇完有啲咩感受啊，覺得邊一 part 最有趣或者最感動到你嘅，不如你舉手同我哋分享，我哋會送翻1封6合彩利是俾大家嘅。咁我哋不如3、2、1，請嫲嫲幫你揀呢位啊，不如。其實我想揀呢位係冇舉手嘅，因為我見你仲係都抹緊眼淚。我好想你願唔願意同我哋分享下你睇我哋呢部片嘅感覺好嘛？多謝你，thank you。今晚全句啊！第一，唔該晒。多謝我先，因為睇完其實真係用翻起我我都同學講咁想唔到一路睇就諗翻起好多同佢上嘅回憶。係，雖然唔係話同佢買咁多個翻國彩咁樣，但係有時同佢嗰啲生活細時好多時都一樣咁樣，所以面嘅我都好感動嘅。睇完呢套戲之後，多謝支持。係你邊位？係你嫲嫲？哦，多謝你，你眼淚都搞到我都俾你講。同埋頭先我見到有個寫咩蛋角啊，中意食蛋角。有冇整蛋角啊？中意食蛋角啊？我有整㗎，我屋企有整㗎，我有整㗎。係啊，佢就肯定聽到你講之前。第二位係嘛？第二位啊。所以我覺得呢個電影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就係，因為我琴日自己 IG 都有講啦，其實我同嫲嫲就唔係好唔似天晴咁 close 嘅，但係即係會見到原來有好多唔同嘅人，有好多唔同嘅共鳴，同埋有唔同嘅即係觀眾有唔同嘅得到唔同嘅嘢，即係例如有啲人話自己住華富村啊，有啲人以前真係住公屋嗰個井字型啊，有啲人以前嗰個公屋嗰個鄰里關係啊，等等，衣車啊、蛋角啊，甚至即係對於我嚟講，可能呢啲唔係我會共鳴嘅，但係就發現原來身邊有好多人會有呢種共鳴。咁我覺得電影呢樣嘢有做到一樣嘢效果，就係可能若干年後當成個即係地方已經唔同晒啊，啲嘢已經先進晒啊，大家可能已經忘記晒以前嘅公屋係咩樣，或者以前嘅華富村係咩，或者以前嗰個鄰里關係點樣，但係佢就好好咁樣記錄低咗呢件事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呢套電影嘅一個好有意義嘅地方。多謝，真係多謝。我哋呢套電影真係交同咗好多導演編劇嘅心機落去，有好多香港情懷啊，同屋企人啊，甚至乎係同朋友嘅情懷都有擺咗落去嘅，係啦。同狗仔同埋。係，我覺得愛寵之人係咪？係。咁我哋仲有多一位觀眾可以同我哋分享，咁
就俾大家舉手啦，好冇？好，1、2、3。呢個小朋友記得好快喎。係啊，小朋友好積極喎。好，橙色衫呢個小朋友。可唔可以幫我遞一遞後邊？唔好意思，唔該。小朋友咧，純粹想講利是啊，定係有嘢想講啊？定你想去廁所啊？批准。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小朋友，你轉個咪過嚟。中意啊！呢個今日係咪唔係今日？你係咪第一次睇啊？呢套電影？係啊。咁你最中意邊個角色啊？最中意邊一場啊？有冇啊？冇。全部。有冇邊個角色你最中意啊？或者有邊個地方你有笑啊？冇。但係都睇得好開心啊，係咪啊？係啊。咁記住要多珍惜你嘅屋企人，同佢哋多啲時間一齊相處，知唔知道啊？或者媽咪幫手講下啦。喂，小朋友，你舉完手唔講嘢。比較怕醜啊！但你舉得好快，好叻。大家新年好啦！咁其實呢一套金多寶係講關於家庭同埋財，即係運氣嘅一套電影嚟㗎啦。咁如果假設啦，即係問係你係原來，如果你哋真係買真係咁啊，用咗金多寶啦，你覺得你哋個人生會有啲咩改變？定係真係好似套戲咁樣所講，唔會因為錢而影響到身邊嘅人嘅關係咧？因為你得到嘅一筆錢，因為呢套戲當初係因為大家都唔知道有金多寶，而令到成個家庭聚埋一齊㗎嘛。咁而大概呢出呢個故事，咁如果真係萬一你哋真係發生咗有中獎啦，你哋會唔會都係可以唔受呢啲即係唔想用即係呢啲橫財嚟影響到自己咯？如果今晚中咗啊，可能今日可以再一次見面。你一定唔會中㗎，放心。你一定唔會中㗎。OK。本身中咗俾你嘅呢個念啊，搞到唔中啦。講笑。如果中咗，我哋都有講嘅，就係話即係首先幫導演還咗啲錢先，咁然後再做投資方打波俾導演。我覺得啊，其實今次即係呢個六合彩同呢個錢嘅呢件事，的確都係我諗香港其中一個好緊要或者大家經常會煩惱嘅嘢啦。即係究竟，即係好老實講，好坦白講，咁錢梗係好緊要啦。即係俗語都有話咩？錢係咩萬咩？錢唔係萬能，但係冇錢就萬萬不能。咁的確佢係一個好基本嘅，即係維持生活所需啊，維持你嘅日常啊，維持你嘅一啲中意嘅嘢啊，等等啦。咁但係咧又的確咧，錢又真係未必買到快樂嘅，我覺得。而可能的確人生有好多嘢係真係比錢更加緊要。咁而小弟都有幸即係揾到少少錢啦。咁但係好老實講，我又真係會明白到呢樣嘢，即係冇覺得話自己當即係照顧到自己嘅生活，照顧到屋企人之後就我就好似自己完成咗我人生嘅任務啦。就好似我打完大陸啦，今次我就可以躺平啊，咁就以後乜都唔使做啦，搞掂啦。咁我就真係冇呢個感覺，反而都真係會去思考究竟你人生係要咩先係緊要咧？究竟咩先係最重要咧？究竟我哋係為咗啲乜嘢不斷咁努力喺度生存咧？即係我可能而家呢個年紀開始都有呢啲問題，有時會去思考。所以我覺得呢套電影帶出咗好重要嘅，就的確真係錢真係唔係最緊要啲，甚至我記得有次媽媽都有分享，有中咗都未必好添，即係有啲人中咗之後就突然間就好有錢，然後亂咁使，然後又即係甚至有NBA 啦，大家知我中意 NBA 啦，好多 NBA 球員都破產嘅，佢哋好有錢，但係佢哋即係唔識理財，或者佢又因為錢嘅嘢失去咗好多本身好單純或者好簡單、好珍貴、好真摯嘅嘢咯。咁所以我覺得係雙面人啦，即係有好有唔好咯，凡事都，所以大家一齊尋找下，即係當然啦，跌落嚟梗係好啦，但係都要好好運用。喺戲裏面嘅嫲嫲咧，就覺得
即係中咗獎啲話咧，就希望用呢個錢咧又可以買間大啲嘅屋，唔係話舒服啲嘅意思，係希望可以較大俾屋企人一齊住。咁就希望因為佢哋一齊住咧，就可以將互相啲關係咧就可以改變好啲。你問我個人錢，人永遠都係貪心嘅，永遠都要多啲，你唔會抗拒嘅。我個人覺得錢係令你可能可以舒服啲，或者譬如我自己病過2次癌症啦，咁當然你唔使擔心嗰個醫藥費啊，因為你可以俾到嗰個 insurance 啦，一樣嘢即係可以幫到你，可能過嗰件事嗰陣時咧，好似舒服啲咁解。但係如果你問我錢係咪真係可以帶俾你開心，我覺得唔係咯。即係咩叫開心咧？我做人嘅宗旨就係、只要我啲世人冇嘢唔開心㗎，我就會開心㗎，係咪？咁錢如果我財富好少嘅啫，我到而家都買唔起樓嘅，我都係租屋住嘅。咁我覺得買唔起樓唔緊要，你有能力可以揾錢可以交到租咪得咯。咁只要我啲錢可以養到我終老嘅一日，咁咪得咯。咁你有咩嘅有冇擁有呢間屋有乜問題咧？所以我對呢啲嘅睇法真係我唔係抗拒錢，即係坐飛機，譬如坐經濟艙啊、好頭等嘅分別係咩咧？就坐前面舒服啲咁解啫嘛。但係最終我哋都去到同一個地方㗎，係咪？即係令到你舒服啲，但係唔係表示你可以飛得遠啲或者快啲㗎嘛？咁咯嚇。咁我哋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先，請大家坐起第一行。Thank you。我哋都俾啲掌聲歡迎我哋演員鄧月平同我哋。喂，俾機會你大家拜年先。喂，新年快樂啊！大家有品味啊，嚟睇金多寶。係啊，大家今晚都中埋金多寶。因為咧負責賣飛俾大家㗎喎。係啊，賣咗個頭獎你飛。都聽講試過有一次好短時間之內中咗幾次六合彩㗎。哇！我之前試過喺5個月入邊中咗6次。哇！